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助語詞，學新嘢。係用嚟表示同意一個意見，用諷刺嘅語氣去反駁，又或者提出一個提議，同啦有少少相似。而嘅句子結構就係喺句子尾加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我哋去打邊爐啊！好啊，打邊爐啊！我哋去打邊爐啊！好啊，打邊爐啊！我哋去打邊爐啊！好啊，打邊爐啊！喺呢一度，我哋去打邊爐就係一個建議，而好打邊爐就係表示我哋同意呢一個建議啦。我哋一齊比較下同埋啦嘅分別。我哋去打邊爐啊，係純粹提出一個意見。而我哋去打邊爐啦，除咗係提出意見之外，亦都有少少想說服對方嘅意味。我哋去打邊爐啊！好啊，打邊爐啊！我哋去打邊爐啊！好啊，打邊爐啊！我哋去打邊爐啊！好啊，打邊爐啊！我哋就睇下另一個例子。咁你想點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喺呢度，咁你想點？就係用緊一個諷刺嘅語氣去反駁對方。咁你想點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助語詞嘅用法非常之廣，可以用得出神入化。如果你醒起嘅其他用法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